一定係上得段㗎啦。我要將個撳唔到麼？係嘅。唔緊要啊，佢有實體件㗎嘛。有嘅咩？有，佢實體件嚟咁樣就。頭先點解唔見咗個 Apps 喺度？係咪開着咗啦部機？紅色。你聽到聲㗎嘛？我睇唔到，但我唔記得咗係咪啊嘛。睇住唔好撞到啲樹，唔知有冇蜜蜂啊？先較低啲呢個先，頭先較高咗，頭先較高咗影唔到，驚。左方游繩㗎咯喎，好似。呢度啊？呢邊啊嘛？邊度有繩啊？唔係呢度啊，應該。呢邊？係。真係？唔知。我記得就唔係咯。等我睇下先，可能真係呢邊，可能真係呢邊。上去睇先。你唔好上住，等我上去睇先。聽唔到？應該係啊。咩黃色啊？紅色。睇唔到喎。嚇？我自己睇唔到有冇紅色啊？睇下補翻啲頸啲防曬。補咗先。補緊防曬。哎呀，整到副眼鏡添。你閂翻支嘢先啦。你行啫嘛冇。嗰邊有上㗎，呢邊有上㗎，呢邊有條路上，睇下先。影咗㗎啦。因為要影你，高得滯嘅。咩啊？相機電話？係咪電話？